今日咧就好開心啊！咁咧就嚟到吳卓基骨科醫生咧，正教佢關於一啲咧拇指外翻嘅問題嘅。吳醫生你好，你好。啊吳醫生啊，咁我有啲人客啦，通常咧都係女士咧都話拇指外翻，即係腳趾歪咗啊，行路痛。我想問係咪多數係女士先會有咁嘅機會咧？你講得啱啊！我都留意到係大部分都係女士為居多嘅，男士都有嘅，不過就少好多咯。個比例有冇話佢哋體證，即係可能係80%都係女士有冇㗎？都係咁上下。OK，女士係因為乜嘢原因咧？即係而令到嗱，譬如我自己有類風濕啦，我自己都有啲拇指外翻嘅，係咩原因令到我哋即係個腳嗰度會啲腳趾歪咧？拇指外翻咧，最常見咧就係第一件事就係提到會唔會係遺傳啦。如果你譬如父母啊或者兄弟姊妹都有嘅話咧，咁你有嘅機會都大啲。咁啊，另外一個因素咧就係着鞋嘅因素啦。咁可能亦都解釋到點解男女嘅比例唔同啦。因為女士咧好多時着啲鞋咧好靚啊，咁佢尤其是咧高踭鞋啦，咁就算唔係高踭鞋，佢可能啲尖頭鞋咁樣將嗰個腳型咧就逼到咧變咗容易啲出現呢個變形嘅一個問題啦。OK，咁我頭先同你傾偈咧，你就話啊，原來而家做拇指外翻咧都可以微創喎，可唔可以講下微創同我哋以前舊式嘅手術嗰個最大分別係乜嘢？微創咧一個矯形手術嚟嘅，咁做嘅嘢咧都係同傳統嘅開刀大刀嘅手術都係要做嗰啲接骨啊矯形嘅手術，只不過咧個傷口咧就明顯細好多咯。傳統嗰啲傷口可能係講緊4cm 嘅傷口啦，咁但係微創又可能變咗係有好幾個細過1cm 嘅傷口咁樣，咁變咗嗰個痛嗰方面啊會少啲啦，同埋疤痕嗰度又冇咁大啦，咁可能變咗外觀嗰度都會好啲咯嚇。通常啲病人類風濕佢哋係做嘅時候係一隻腳趾定係總之我哋做翻齊佢啲腳趾嘅方向啊，即係嗰個做法個想法係點樣做嘅？嗱其實咧做任何手術都係啦，咁係真係我哋醫生就係想令個病人係健康同埋唔痛。如果你痛咧，我就即係建議你係需要做啦。咁但係你話如果本身冇乜痛嘅，咁咧我就覺得冇需要冒呢個風險。即係譬如例，雖然可能係歪咗啲嚇，但係如果行路唔痛咧，其實就唔需要即係特別去做啦。通常嚟得嘅病人都係痛嘅。係啦，如果真係痛嘅，影響到你行路，又或者咧佢嗰個變形咧係變得嚴重，甚至乎咧影響到你側邊啊第二、第三隻腳趾都變形嘅話咧，咁嗰啲情況下咧，可能就算你唔係好痛咧，但係都見到佢慢慢影響埋你個腳型啊。第二啲腳趾嘅變形嘅問題啊，咁呢啲都係值得做嘅。同埋某程度上，因為我自己都可能有少少，我會覺得係影響我哋行路嘅平衡力啊。你講得好啱，係啊，呢個都會嘅。OK。咁我想問下，譬如我哋如果即係做微創啦，大約要做幾耐個鐘頭嘅手術啊？個手術咧係都唔會話同傳統爭好遠嘅，咁大概都係2個鐘內咁就做完。2個鐘度。嗱，10年前咧，我就有個女士嘅人客啦，咁佢都係40歲到，佢就做咗手術啦。佢就因為痛嘅，咁啊要做啦。咁但係佢就同我講咧，佢做完手術咧，佢跟住都即係有一段時間唔可以行嘅喎。事實上，即係而家嘅醫術係咪都係嗰個病人係要唞一段時間先可以行路㗎？行慢得路咧，最緊要就係睇下你嗰個手術做完之後，矯形穩唔穩陣。矯形之後係將嗰個骨係整到好實淨嘅話咧，我都好安心俾病人行嘅。而家用嘅微創手術咧，佢嗰個穩定性都好好啊，所以我哋都好放心俾病人行，即係做完手術俾佢即刻行。咁當然啦，你係要有一定嘅保護俾佢嘅，即係唔係話一做完手術就可以俾你又跳又跑又趌高嗰啲，咁都係要盡量避免將啲力擺喺腳前掌。咁但係咧，其實行路咧都係可以嘅。
可以做一隻先，定係有啲即係會一次過做兩隻腳咁樣，個情況係點啊？兩邊做呢個手術一齊做咧，都係冇問題嘅。咁但係當然啦，最緊要係睇下嗰個病人嘅情況啦。如果佢係本身係後生嘅，健康好好嘅，咁其實就兩邊一齊做係冇問題。咁但係你話如果即係年紀大少少啊，又驚做完手術初行嗰陣時又會趌下，或者平衡得冇咁好啊，咁安全啲可能分開做嗰啲都冇問題。OK，我哋女士咧，可能更年期之後咧就有機會骨質疏鬆啦。如果我哋骨質疏鬆破架，我真係60歲先至又真係隻腳行路好痛，去先至去做手術，同我可能真係未更年期之前冇骨質疏鬆去做手術嘅個復康有冇分別？你真係問得好好啊！如果你話提到骨質疏鬆啦，咁即係呢啲矯形手術都係關係到個矯形個骨嘅問題。你擺啲螺絲啊或者金屬落去咧，你都係要有一個好固定嘅實淨嘅骨去俾佢固定到先至穩陣嘅。咁如果你年紀真係好大，尤其是女士，咁啲骨咧容易啲疏鬆嘅話咧，係可能做完手術之後嗰個保護咪要好少少咯，或者可能即係頭嗰1個月就可能就淨係用腳踭行路啦。咁樣就要好視乎到時做手術嗰陣時個情況咯。有陣時可能你年紀60歲嘅，但係啲骨其實都仲好好嘅。咁我哋做手術嗰陣時係會感受到嘅，會知道嘅。咁但係你如果你就算你話30歲咁樣，我見到你啲骨好脆嘅，都係要好好保護啊。所以最主要睇下個手術入邊嗰個做緊嗰陣時個感覺係點咯。因為我哋風濕醫生咧就會叫我可能每1-2年都要去做嗰啲骨質疏鬆測試啊，因為佢會睇下我可能有更年期，跟住越嚟越差，咁啊會影響嗰啲骨啊嘛。即係到60嚟70歲有冇需要即係做手術之前去做醫測試 confirm 佢即係好唔好做咧？都建議咧，所有更年期後嘅女性都起碼做一次嗰啲骨質疏鬆檢查啦。尤其是你話諗住做手術啊，做任何骨科手術都係啦。如果即係骨嘅問題都趁機做一做個檢查都好好，係啊。我知我翻其實不嬲都有噶，不過未痛到即係逼自己要做手術嘛。咁如果我係女士，其實會唔會我40幾歲做？其實我覺得啲骨係比較好啲，個復康係應該好過我係咁蹲到更年期之後先做。我唔知咧，我個心係唔咁諗咯，即係應該係咪及早做咗，我個復康機會係會好過我老啲先做。我諗同埋都考慮埋睇下你嗰個變形嘅情況啦。如果你都見到佢其實都有翻咁上下，都嚴重嘅，咁你都擔心佢之後會越嚟越差啦。咁變咗可能矯形個手術個複雜性啊，都更加大。可能有陣時情況嚴重到話連微創都唔適合嘅話，咁即係變咗可能係值得早啲做咯，係啊。或者有一啲係雙用式啊定兼用式嘅手術，即係有啲就係個關節會繼續喐到，但係有啲就定咗噶嘛。嗰個係關節融合嘅手術。係關節融合手術，咁係有冇話定咩病人我哋就會不嬲我哋做嗰啲就係都係喐到嘅，定係咩病人我哋先會要做嗰個定咗嗰個手術？我哋通常會喺一啲變形變得好嚴重嗰啲關節啦，或者佢本身已經係個關節咧已經磨蝕晒，即係意思係嗰啲入邊啲軟骨咧都已經磨到冇晒。咁如果嗰啲情況下咧，你儘管矯形咗之後個位係啱翻，但係個關節都已經唔得啦。你之後其實佢都會依然會痛嘅話咧，咁嗰啲情況下咧就考慮直頭係將佢融合咗佢啦，將嗰個關節咧固定咗佢就生埋咗之後咧就變成一支骨，咁佢就唔會喐，咁唔會喐佢就已經唔會痛啦。咁但係呢啲情況咧，啲病人聽到就初會覺得咁
硬晒，咁會唔會行唔到㗎？咁但係其實都好多研究指出咧，個位如果擺得好嘅話咧，佢係對佢日常生活啊、行路啊，甚至乎跑步都冇影響㗎。我哋亦都聽過有啲專家做一啲研究咧，直頭話直頭係做日常嘅跑步啊，做啲劇烈運動咧，都一啲影響都冇。OK，非常好。嗱，咁如果大家咧對於拇指內翻仲有其他問題嘅話咧，可以喺留言裏邊咧再請教吳醫生嘅。唔該晒，吳醫生，thank you。唔該晒，thank you。